買咗好多嘢啊，滿載而歸，199蚊咁大個煎 pan 啊！煲湯煲百幾蚊、200幾蚊已經有啦。生果刀15蚊，煎 pan 都係百零蚊咋。咁大隻鑊，平時過千啦。而家天氣咁凍，買暖煎就啱晒啦，都係百零蚊。新年大掃除用品都有齊晒啊，仲有清潔用品，價錢仲好平添啊！ Hello， 各位，我係 Yandy 啊。咁而家都1月啦，下個月咧就係農曆新年咯。你哋有冇諗住添置啲新嘅廚具又或者小家電呢？咁我咧就想將廚房嗰啲舊廚具咧換一換新啊，因為都用咗好耐啦。咁尋晚咧我碌 Facebook 見到觀塘有個牛頭牌廚具家電開倉，而且啲價錢咧都幾吸引喎。例如啦，呢個牛頭牌嘅小煎鍋咧，都係99蚊啫喎。佢嘅地點咧都幾方便喎，喺觀塘站行幾分鐘就到。咁我去到觀塘嘅地鐵站咧，再同大家講。嚟到觀塘站嘅 B1 出口，然之後我哋其實沿住條路咧一直直去，大約行幾分鐘咧就到㗎啦。左手邊咧有個樓梯位嘅，咁我哋落樓梯行返去地面。落到地面之後，一路直行。話咁快就到咗開倉嘅地點啦，而家即刻入去 shopping 先。呢一個開倉呢，為期係26日咁長㗎，大家記得把握機會嚟啦。營業時間方面呢，就係早上嘅10點到晚上嘅7點半。今次嘅開倉呢，好多貨品都係低至2折，最少都有8折啊！而且買滿指定嘅金額呢，仲有嘢送添。略略望一望個宣傳單張，然之後先開始 shopping。呢2件貨品每日呢都會有得賣，但係限量限售。牛頭牌嘅貨品呢係非常之優惠，而且係好多款選擇啊！2折嘅貨品真係好多，亦都有普樂士嘅小家電呢都係非常之優惠。另外仲會有分期間限定啦。而且仲會限量，所以大家揀啱心水呢，就要指定日子早啲嚟啦。如果唔係賣完就冇噶啦。呢一邊都係啦，全部都係分晒日子，期間限定嘅，每一日呢都會有唔同嘅限定貨品啦。其實一入到門口呢，呢啲呢就係每日限售嘅貨品啦。先望一望呢一期嘅限售產品先。我嚟到嘅時候呢，呢2件產品都已經賣晒，3個唔同 size 嘅玻璃碗套裝，連埋蓋3個都係10蚊。牛頭牌呢一個不鏽鋼長柄5層鑊啊，499。牛頭牌嘅切水果嘅刀啊，都係15蚊咋。普樂士無線榨汁機呢，139。意美廚2傑煲139。後邊嗰個普樂士電磁爐199蚊，牛頭牌嘅煲湯煲都係179咋。意美廚28cm 2傑煎鍋169蚊，新年愛嚟煎蘿蔔糕同煎年糕就最適合啦。跟住隔離呢一個呢，就係不鏽鋼5層鑊啦，40cm 嘅牛頭牌啊，699蚊咋。睇完期間限定之後呢，我哋再睇下其他產品。呢啲煎 pan 咧就269蚊咯，就26cm。最大啲就係32cm，就199蚊，咁巨型喎！哇！跟住呢一個小煎鍋99蚊啫，好得色啊！高身湯煲299蚊。我咧就睇中咗呢一個啦，因為咧佢個蓋咧煮下嘢唔使搵地方，周圍唔知低去邊，19蚊就買呢個。我買嗰個呢，另外仲有大嘅 size 都係269蚊啫。淨係高身煲咧都有咁多選擇。頭先我哋睇呢個咧係直身嘅煲湯煲啦，呢一個咧就比較圓潤啲嘅煲湯煲啦，都係300幾蚊。煲水煲219蚊。睇下啲大型嘅鑊，36cm 啊，
899。款式咧都有好多選擇嘅喎，有啞色啦，亦都有令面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啞色咧就唔會印到手指模，令面嘅就容易印到手指模。咁就視乎你中意咩款啦。咁咧899同1199有咩分別咧？其實咧就喺裏邊嘅，佢因為裏邊呢度咧係有個窩釘位，咁咧就會有個印喺度咧。我另傳俾大家睇下，呢度咧就有個窩釘位，有窩釘位。咁所以呢度咧就會有個窩釘位印啦。咁而隔離呢一隻咧，就係一體過嘅，係冇窩釘嘅，所以我覺得清潔會更加容易咯。同埋呢個位咧係可以扭佢咧就可以放氣，咁有時蒸嘢咧就可以放咗啲蒸氣去咯。咁所以呢一個價錢咧係會貴過隔離呢一個嘅。咁另外仲有啲細隻啲嘅鑊啊，都係700零蚊啦，400零蚊啦。呢個28cm 雙層喎，300幾蚊可以蒸嘢，小煎 pan 加埋呢個煲仔，都係269蚊咗一套喎。呢個應該煮到3個公仔麵都冇問題。呢個咧就煎蛋煎腸仔，呢個組合咧我嚟煮早餐就啱晒。跟住呢一個壓力鍋1099蚊一套2件。呢個100蚊2支，牛頭牌出嘅，啲煲窿咗底，可以用佢嚟清潔。跟住睇下意美廚高身湯煲，紫色嘅239。30cm 嘅2結鴛鴦鍋，我嚟打邊爐就啱晒啦。清湯底同埋沙爹湯底，煎 pan 都有好多 size 可以揀，真係總有一個 size 啱晒你屋企用。而且有啲更加親民啲嘅價錢嘅煎 pan 都有，30cm 都係200零蚊咋，細啲 size 百幾蚊已經有啦。牛頭牌嘅碗，你唔好以為睇落去呢，哇！呢啲一定辣手啦，係唔會㗎，因為佢係雙層嘅不鏽鋼，所以係唔會辣手㗎。個 10cm 23蚊，可以做飯碗。大少少嘅有12cm 25蚊，如此類推。呢個14cm 28。碟仔啊，都係20零30蚊啦。再大隻啲嘅就43蚊啦。呢一隻咧係已經24cm 噶咯喎。就有好多骨瓷同埋陶瓷嘅碗碟啦。一般嘅食飯 size 嘅碗呢，骨瓷11蚊個。跟住仲有呢啲有花紋嘅幾靚。哇！呢個9蚊啫喎。個花紋幾靚。呢個都好靚喎，都係10蚊啫喎。原價828，開倉價369，牛頭牌14年喺316，不鏽鋼五層小天鍋，好多款式啊！呢個愛嚟蒸魚都得喎。牛頭牌呢個開箱剪刀呢都非常之吸引，佢除咗係剪刀之外呢，仲係 cutter 嚟嘅，一物二用喎，所以我都決定買翻一把。價錢呢就係39蚊，呢把79蚊。斬骨刀啊，比較厚身，可以斬骨。呢個我都會買嘅。咁另外除咗我頭先買呢一把刀呢，仲有好多選擇㗎，亦都有餐具啦，全部都係開倉價錢，真係好超值啊！咁我呢，就睇中埋呢一把剪雞骨嘅鉸剪，62蚊，款式真係非常之多，可以喺度慢慢揀。
跟住仲有一啲電磁爐同埋電陶爐啦，好平啊，200零蚊已經有一個。哇！呢個幾得意，迷你窩夫機喎，135蚊啊，好可愛啊，粉紅色啊。除咗粉紅色，仲有綠色添喎。呢個整俾小朋友做下午茶就啱晒啦。豆漿熱湯機239蚊。智能氣炸鍋499。我嚟炸雞炸薯條正啊！呢個長方形 size 都幾靚，599，仲要係鴛鴦鍋。冷熱養生破壁機499。咦？呢個139我有興趣喎，我嚟打蒜頭好啊，好方便啊，唔使自己慢慢剁啊。呢個西施電飯煲咧有3個 size 喎，仲可以煲粥添㗎喎。呢啲電飯煲仔咧都係百零蚊嘅。30公升嘅電焗爐可以焗晒成隻雞都冇問題啊，都係559蚊咋。好樂士嘅電暖氈咧，100零蚊咧就買到咯喎。啲單人嘅3段暖氈都係149蚊嘅，好似唔錯，仲可以手洗或者機洗喎。小牛角不鏽鋼真空保暖杯、保暖壺呢，而家呢個天氣呢就非常之啱用啦，而且佢有好多款式選擇喎。呢啲細細個拎出街放喺手袋非常之方便啊，而且仲好靚添，好多顏色選擇啦，亦都有好多 size， 總有一款啱你啊！仲有浴室用品都係非常之優惠，花灑頭都係幾十蚊咋，咁大條都係14蚊咋。吸水力特強，而且咧質地好柔軟。而過年大掃除呢度就啱晒啦，實有一款啱你大掃除用啊！廚房、洗手間全部清潔用品都有得買，洗潔精咁大支15蚊咋，洗手間清潔劑10蚊，仲有廚房用嘅保鮮袋啦、密實袋啦、手套啦，全部都係10零20蚊已經有交易啦。買得太多嘢唔使驚，呢度仲有車仔買添啊！排隊俾錢啦，今日滿載而歸。其實呢條影片介紹嘅產品呢，都係只係一部分，仲有好多產品係好優惠。你哋記得趁呢26日呢，把握時間嚟 shopping 啦。Apple Pay Master 可以我送嘅呢個，咁就係乜？咁今次呢條影片呢，就差唔多去到呢度啦。好，睇出嚟。想睇更多吃喝玩樂嘅資訊呢，記得訂閱 Yandy 啦，記得撳埋個鐘仔，有咩新片上第一時間就會通知你。睇完條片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俾個留言我啊！多謝晒各位收睇啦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唔該晒。買咗咁多嘢，1006蚊。